上年7月嘅時候就出咗呢一本新書啦，叫《紙本煉成》啦，主要都係講書籍設計。點解叫紙本煉成呢？咁就一路我咁多年個理論就係關一個動漫作品事，咁就係嗰個鋼之煉金術師。咁裡面咧有當然個世界觀好大啦，有好多原則啦。咁其中一個煉金術嘅過程咧，就叫做理解、分解再煉成啊，或者理解、分解、重組啦。理解咧就係嗰個書籍設計師要攞咗個作者嘅文本翻嚟，咁就讀通、讀熟、讀透佢，咁將佢最有趣嘅地方或者將最精華嘅地方咁就抽取出嚟，咁我哋就發展嗰個書籍概念啦，咁或者個設計概念啦。咁第二個就係分解，分解就係嗰個設計師同埋個編輯其實要一齊做啦。咁因為唔好覺得作者寫完落嚟嘅文章就係神啦，就係完美㗎啦，冇呢個咁嘅事嘅。咁我哋咧就要將佢可能唔好嘅文章，我哋將佢抌到垃圾桶啦。咁如果佢嘅結構唔好，我哋可能可以重新排過佢。咁所以我哋要分解咗佢先。咁第三個步驟就係重組，重組咧嘅部分就係因為文本同埋作者寫嘅文章其實係一本書嘅靈魂啦。咁呢個靈魂其實係冇身體嘅，係冇實體嘅。咁書籍設計師嘅工作啦，就係將佢拉翻落地，咁然之後跟住賦予翻一個身體俾佢。咁賦予翻呢個身體咧，其實就用平面設計嘅方法啦。可能我哋有顏色、有字體、有圖像、有紙張、有裝釘，即係呢啲所有嘅手法，咁就將佢變成一本書啦。其實咧嗰個書咧，佢會有6個章節，已經封面已經唔一樣啦。咁好少書係個封面就透咗裡面噶嘛。咁呢個都係我哋頭先講嘅嗰個理解、分解、重組嘅嗰個過程啊。其實佢就係介乎喺分解同埋重組之間，佢個身體一路喺呢一個部分咁樣分解啦。呢個位咧就好似一路有一塊 pixel 咁樣食咗落去。咁裡面咧就一路你會食咗每一個 chapters 嘅空間啦，咁就會見到書裡面嘅骨同埋書裡面嘅肉啊。同一時間你要設計每一個chapter 嘅嗰個section page 啦，嗰個扉頁啦。咁呢個扉頁嗰個每個顏色啦，嗰個字體啦，都係唔一樣嘅。但係佢哋夾埋一齊嘅時候咧，都係好搭嘅。咁呢個就係我哋想做到嗰個分解同個重組之間嘅嗰個 freeze 咗喺呢一個空間嘅呢個效果。咁我哋覺得係好有趣同埋好有實驗性質嘅。其實我哋真係唔可以永遠即係站喺或者永遠都處身喺個 comfort zone 裏面咯。真係要走出去，同埋你要有個實驗性嘅思維啊。咁因為冇理由永遠都係做一啲好保險嘅設計。可能我做呢本書嘅時候都係，真係好多嘢係好困難嘅。設計上好困難，印刷上好困難，裝釘上係好困難嘅。咁但係你都要有個實驗性質，要嘗試。失敗咗係冇緊要，因為我哋都係話不斷嘗試，而且我哋先會不斷進步。咁所以呢個思維希望成日都 bear in mind，希望每一本書都可以做少少突破啦。每一本書做少少，每一本書做少少，其實你就累積上嚟，你就可能會比較大嘅進步㗎嘛。